丹麥除咗係全世界數一數二快樂指數最高嘅國家之外，又係最佳宜居嘅地方，亦都係單車嘅王國。今集除咗介紹景點之外，仲有最佳嘅單車路線攻略同埋美食。Are you ready？今次咧嘅行程咧，就係我哋首先會去到丹麥先啦，喺丹麥留2日左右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最終嘅目的地咧就係去 Greenland 格陵蘭啦。咁點解會揀一個咁冷門嘅地方咧？係有原因嘅，不過陣間先揭曉。我哋而家咧就先出發去丹麥先，再見。揀翻我哋要去嘅地點啦，跟住2個 adults。我真係分咗班車咯。係咯，我哋揀而家21分30咯。30咯。其實係可以用咗24小時嗰張交通卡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嗰日嘅行程有好多行程都係要搭車嘅話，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咧想踩單車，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唔需要用到24小時交通卡，我哋就淨係買咗呢一程嘅地鐵飛出市中心嘅啫。咁大概時間係3個字內已經出到，係個機場同市中心係超近，幾方便。咁其實一出到嚟咧，已經係見到好多人踩緊單車啦。一出到嚟咧，已經見啲人咧係着住衞衣啊，着住薄羽絨啊，完全唔係一個夏天嘅感覺咯。其實我哋啱啱坐18個鐘頭機，跟住而家準備想擺低啲嘢去 Airbnb 擺低啲嘢就去踩單車，唔知係咪太瘋狂啦呢件事？我哋而家出發去踩單車啦，已經 download 咗個 app 可以去揾嗰架單車先。前面就已經有單車咯，應該前面就有咯。呢度咧佢咧寫咗咧個單車咧有晒最近嘅單車喺邊，跟住我哋而家揾租單車嗰個位。但係佢因為咧衰在呢個 app 咧好似冇話，即係好似 Google Map 咁樣幫你帶你去嗰個位，就真係就咁睇到個藍色點你喺邊度個位置咯，跟住你就要憑感覺行過去。好，我哋揾到我哋要嘅單車。我哋開頭以為係可以有個 mon 有個 GPS 喺度啦，點解知係冇嘅？不過可以放個電話上去。我聰明嘅老公話我知。首先呢，佢會有個單車名顯示，睇下你諗住租邊一架單車。好啦，我今次就會租呢2架啦，跟住呢就 continue。咁睇你要啲邊個 package 啊？今次我哋會揀1日啦。跟住就打返 email， 寫返你嘅信用卡資料。哇，好緊張啊！我覺得好似好高好重咁，個單車好唔習慣啊！我哋係有成24個鐘冇瞓過覺嘅。咦，我哋咪唔應該咁樣行啊？我哋咪調返轉啊？係喎，我哋應該去對面喎。佢頭先秒我哋喎。呢度係單車王國啊，唔可以唔體驗呢度踩單車。呢條路喎。嚇？行錯路啊？調翻轉，去對面，又要去翻對面啊！勁大個草地喎呢度，勁大個足球場喎，哇超大風，黐線咩事啊我頭！哇！你到個新港啊！呢一度咧係叫做新港，係哥本哈根一個好重要嘅港口嚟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四周圍咧都係五顏六色嘅屋仔啦。咁我咧就睇到有一個講法，唔知係真定假，就係話咧以前咧歐洲人咧好中意飲酒噶嘛。咁因為咧佢
佢哋成日飲醉酒啊，就驚佢哋會跌落河，所以咧就整到呢啲五顏六色嘅屋咧，就等佢哋唔好咁飲醉咗都唔好咁靠近河邊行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講法，唔知真定假啦，係一個地標嚟嘅呢度。基本上你嚟得哥本哈根咧，如果你係快閃一日遊咧，呢度係必嚟嘅。頭先我哋就喺市中心一直踩單車，踩咗4-5個字左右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要揾個餐廳食下嘢先。我哋未食嘢中，就試下呢一間啦。呢間係 Google 嘅評分都唔錯。係丹麥嘅開放式三文治。因為丹麥嘅開放式三文治，佢呢個呢就係黑麥麵包啦。好好食喎，好脆啊！條魚，咁話呢餐呢3件啦，丹麥開放式三文治加呢個丹麥嘅肉丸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等陣開估就係要港紙400幾蚊咁就食咗。佢呢個係最幸福、最快樂嘅國家，但係叫嘢食真係唔幸福，我覺得唔快樂啊！哇！食完嘢咧，啱啱咧想講食頭嗰幾啖我都覺得 O K 嘅，尤其條魚好脆啦，跟住肉丸咧咬第一兩啖 O K， 一食食下佢超鹹，鹹到唔想再食落去咯。Thank you。最後咧揀咗 coffee 同埋 banana chocolate。呢個夏天咧，我覺得好似係等於香港嘅11、12度咁嘅感覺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凍啊，有大風。但係幾舒服，對於我怕熱嘅人嚟講真係幾舒服。佢咖啡味咧幾好食嘅咖啡，仲有咖啡豆嘅。係喎，好在我冇揀錯。餐廳係佢揀，所以佢揀錯。餐廳真係好貴，但係嗰間係評分好高，因為見到頭先嗰間咧。隔離又係一式一樣啦，應該係一樣嘅嘢，但係平好多咯。隔離嗰間餐廳，雪糕都未食完，突然之間落大雨啊！我哋仲要繼續我哋嘅單車行程啊！我哋要遵守翻呢個交通燈嘅規則啦，喺呢度踩單車，係喎。好。轉又要打signal隻手，咦都係紅燈喎而家，你當你自己都係架車就得㗎，跟住啲交通燈。身後邊咧就係斐德烈教堂。呢個教堂咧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原先咧佢係諗住用大理石嚟起晒成個教堂嘅，點解知起下咧冇 budget 喎？咁所以咧佢哋就停工停咗100幾年啦，到最後咧就要退而求其次，用啲石灰石嚟代替大理石嚟完成晒呢個教堂。咁佢最有特色咧，其實係個圓頂。圓頂教堂呢，呢個教堂佢嘅圓頂呢，就係呢一度嘅特色。呢度呢個呢度呢個天氣真係好奇怪啊！啱啱落雨停雨，而家又落雨啦，黐線嘅！旅遊成日都話咩最佳時間、最佳季節，其實都係好睇你個彩數。就算你係一個最佳季節，佢要落雨都係會落雨。我覺得都要，即係譬如你轉彎嗰啲，又要俾啲手勢後邊啲車睇啊，或者都要跟翻佢嗰個交通燈嘅指示咯。如果你 download 呢啲 app 咧，租單車好方便，即係你泊架車喺一邊，你撳個 lock 掣，佢就自動會將架單車鎖攞翻，你就撳 unlock 就得，就唔需要自己帶鎖嚟。佢
佢單車上面都會有個位俾你擺住個電話，咁你就可以開住個 Google 跟住嚟踩。都因為我上網睇見有啲 local tour 就有咩單車，即係帶有個領隊咁樣帶住你單車遊，但啲都貴嘅，我見到都我覺得唔需要咯。其實都自己踩都 OK， 因為呢度即係歐洲啦，佢哋都係左軚，所以我哋都係靠右行咯要。我後邊咧呢一個美人魚銅像咧，就係根據安徒生嘅童話。其實咧佢樣咧好凄慘喎，嚟到覺得佢其實係一個好凄慘嘅愛情故事咧背後。哥本哈根咧有一張哥本哈根嘅卡啦，咁佢咧就有分24個鐘頭、48個鐘頭咁樣嘅。咁佢就包咗好多個景點，咁我哋就買咗24個鐘啦。咁我哋今日到就諗住聽日先至 activate 張卡，咁所以今日我哋單車嘅所有景點咧都選擇一啲係免費嘅景點。咁聽日咧就應該唔會踩㗎啦。聽日我哋就因為哥本哈根嘅嗰張飛咧係可以包埋啲交通嘅，咁所以我哋聽日咧就主要用嗰張卡搭車同埋去啲要俾錢嘅景點。你想摸佢啊？佢驚啊！黐線！由於哥本哈根嘅7月到咗6點幾個天都仲係好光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去埋漁人堡附近嘅一個城堡。而呢座城堡嘅獨特之處就係佢嘅外牆係5角星形嘅。而嚟到丹麥物價最貴嘅地方，我哋入去睇下超市。睇下貴成點先，一支芬達20蚊丹麥幣，17蚊一支可樂啊！哇，檸檬16蚊，回嘅檸檬16蚊真係差唔多20蚊啊，係嘛？呢啲全部都係 yogurt， 好似幾好飲咁，24蚊丹麥幣一盒。一啱番茄湯，港紙20蚊。我哋嘅丹麥之旅仲未完結嘅，下集仲要為你介紹丹麥嘅其他景點，切記要留意啦！拜拜。